半價嘅優惠，你一定會後悔，後悔買一條咁少啊！舒服到你係唔想除嘅，係舒服到攞獎啊！比棉質咧快乾4倍，呢個大褲浪咧喐動嘅時候咧非常之輕鬆嘅，我唔識解釋。用料100分，而家仲有特價，可以快啲上去撳掣啦！着一件，帶多2件去旅行，循環着，除出嚟就洗，所以咧你3件咧就可以無限復活，不停碌住去旅行啦。Kickstarter 咧籌咗110萬港幣，真係有啲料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飛機店長，有一個限時優惠要帶俾大家。幾年前咧，飛機店長介紹過呢條咧不能除的褲，即係一着到落去咧舒服到你係唔想除嘅，係舒服到攞獎啊！係一個叫 Gear Junkie 網站係攞咗最舒服嘅休閒褲大獎。今次要介紹呢個品牌 Syden 咧，佢係嚟自 Kickstarter 嘅，佢同飛機店長一模一樣，又優質又夠低調，就好似漆黑之中咁嘅螢火蟲，咁鮮明，咁出眾，做好產品入邊每一個 detail， 但係一啲都唔浮誇，有短褲、有 T 恤同埋有風褸咧，要介紹俾大家。而且今次咧做緊呢個半價嘅優惠，哇！大家快啲上去網站撳掣啦！咁我哋而家先介紹下呢條不能除的褲先。咁首先咧，先要除咗條褲先，哇，係呢條褲咧有3款嘅，第一款咧男士長褲啦，跟住我而家身上面着住條男士短褲啦，用料咧基本上都一樣嘅，非常襟用。呢條褲咧飛機店長着咗差唔多有4年啦，冬天咧好經常着嘅。咁但係你睇下呢啲 pat pat 位，完全冇起毛粒啊、鏡面啊，全部冇。點解我叫佢做不能除的褲咧？首先一個4面彈嘅物料。4面彈物料，4面彈嗰啲褲一定唔平嘅。呢條褲今次接近半價，所以咧有買趁手啦。除咗4面彈之外咧，仲有呢個大褲浪設計，見唔見到呢度尖尖呢度啊？佢特登咧一個 V 型啊，車咗一塊布嘅。平時咧個褲浪應該係打一個十字咁樣車住嘅啫嘛，多咗塊布喺度咧，抹到1字馬咧，仍然可以好舒服嘅。活動自如啦，4面彈大褲浪啦。咁仲有咧，你睇下膝頭哥呢個位咧，係一個立體剪裁嚟嘅。咁呢隻料咧，亦都係好通爽、好快乾，比棉質咧快乾4倍。仲有呢個褲腳位，上山下海啊，要入起個褲腳嘅時候咧，咁佢有一個好 minimal 嘅橡筋。同埋咧，你見呢個好細嘅一個扣咧，做咗個束褲腳個功能啦。但係因為佢個扣夠細啊，唔似平時啲大粒嗰啲咧，你平時着咧完全唔覺嘅。內置腰帶啦，唔使驚唔記得帶腰帶啦。側邊有2個斜插袋啦。嗱，佢為咗通爽咧，亦都做盡功夫啦。佢個袋咧就係有一邊咧做咗網啦，另一邊咧就係做咗個布料，咁所以咧嚟得更加通爽啦。咁後邊咧 pat pat 位咧就有2個後袋啦，側邊咧亦都有一個拉鏈袋嘅。你睇下真係好仔細嘅，一條咁幼嘅繩仔，低調得嚟咧，好多 detail 位。都係做得好極致嘅。呢隻物料咧，亦都係 SPF 50防曬嘅。咁你如果出去戶外運動嘅時候咧，更加唔需要擔心啦。因為夠通爽，有彈性 3D 設計大褲浪，踎低起身啊，各樣咧非常舒服嘅，好 minimal 嘅，着落去咧你就知點解飛機店長改佢做呢個不能除的褲啦。咁另外我呢條短褲咧一樣啦，2個斜插袋啦，後邊2個直袋啦，冇咗側邊個拉鏈袋。咁女士咧有條4個骨褲嘅。飛機店長咧173高，咁我33、34腰到啦。長短褲我都係着大碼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。咁 minimal 嘅設計咧，其實有少少似 Patagonia 嗰個 idea 嘅，好普通一件衫，但係做好每個 detail 又襟着又舒服。你唔信就買一條翻去試下，你一定會後悔買一條咁少啊！跟住呢條短褲咧，就同我着住呢條不能除的褲唔同啦。呢條咧就係橡筋褲頭綁帶嘅 casual 少少，踏下拖落下街啊，或者可能着嚟喺屋企啊。咁隻料咧厚料少少，亦都係一個快乾非常通爽嘅物料嚟嘅。個斜插袋咧，亦都係做咗一個網嘅，咁就唔會焗住啦。咁後邊咧亦都係有一個褲袋嘅，非常之 minimal， 亦都做到好 detail， 用料100分，而家仲有特價，可以快啲上去撳掣啦。跟住咧就要介紹呢件 T 恤啦，就同我身上着住呢件咧，物料係一樣嘅。咁有男裝啦，女裝應該有 T 恤同埋背心添。咁有咩賣點咧？輕身、通爽、快乾、防臭，非常之滑手。佢用咗一個叫桉樹嘅纖維，係可以咧做到比棉質咧快乾4倍。如果你着一件，帶多2件去旅行，循環着，除出嚟就洗，然之後曬咧，加一日一定乾。所以咧，你3件咧就可以無限復活，不停碌住去旅行噶啦。唔係 show 個防臭俾大家睇，大家睇下呢個 cutting，見唔見到有個 V 型啊？正常嗰啲 T 恤咧，應該呢度加底，跟住咧嗰個就咁樣車埋嚟就係噶啦嘛。但係佢同頭先咧大褲浪嗰個設計一樣啊，車多一塊布俾你咧，喐動嘅時候咧方便好多，即係等於呢個大褲浪咧喐動嘅時候咧非常之輕鬆嘅，摸落去咧滑捋捋嘅，好舒服嗰種感覺嘅。咁另一個更加細心嘅位，我問翻個 designer 我先知啦。第一咧就係印嘅，唔會有乜頭喺度撩住你啦。第二咧就係你見呢條咁幼嘅繩咧，嗱。佢唔
唔會揞住你之餘咧，又可以俾你掛住件衫，係咪真係好 detail、好細心咧？一件 T 恤都設計到咁樣，仲有咧 SPF 20嘅防曬啦，去陽光海灘嘅地方咧又唔使驚啦。咁我自己建議咧，你一 set 買3件，可以做到頭先嗰個旅行啦，無限復活。如果你買一件翻嚟咧，我覺得你係會後悔，你就後悔買得太少啊。跟住最後咧就係到我身上邊着住呢件咧超薄嘅風褸啦，中碼嚟嘅，擋風得嚟咧非常輕身，中碼咧只係講緊99g啫，成件衫，亦都做咗好多仔細設計啦，有呢個橡筋袖口啦，2個斜插袋啦，有埋帽啦。嗱，帽咧好緊要喎，後邊呢粒嘢咧係好緊要嘅喎。如果冇嗰粒嘢咧，你擰個頭嘅時候咧，頂帽咧係唔會跟住你擰嘅。但係咧，索一索呢粒嘢，咁咧頂帽就會跟實你噶啦。跟住仲做埋呢個 DWR 嘅防水表面處理，一彈咁啊搞掂啦。輕輕落雨咧都唔使怕啦。最後一個 feature 咧就喺佢左手邊，左手插落個袋度，反個袋出嚟咧有個北褸仔，哇！有個乾坤咧就係咧可以反晒成件風褸入去，自我收納嘅。仲要咧真係細心到呢條橡筋仔，你係完全唔會感覺到呢條橡筋係存在嘅。但係到你要用佢嗰時咧，你勾呢度又得，勾嗰度又得。其實呢件衫咧喺 Kickstarter 咧，當年咧淨係一件衫一隻款，男女通用，淨係唔同色啫，籌咗110萬港幣，真係有啲料到。可能佢咧 Kickstarter 已經唔係第一個 project 啦，之前有啲忠實 fans 咧用嗰啲嘢咧，知道料靚設計正，所以咧追住嚟買。而家出一個超筍嘅價錢，如果你買一件嘅話咧，我保證你翻到去一定會後悔，因為呢個價錢係可一不可再嘅。如果啱嘅話，角色執少少。點解飛機店長幾年前介紹過呢條褲，等到而家先至再嚟介紹俾大家？因為而家特別抵啊嘛，有個限時嘅優惠，快上撳啊！唔講咁多，希望大家中意飛機店長嘅推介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